一杯茶值幾多錢？茶唔值錢嘅，記得你先係值錢。身為一個茶餐廳嘅常客，其實最吸引我嘅咧就係澳門人嘅集體回憶。你話佢係咪最平最抵食咧？唔一定，但係茶餐廳嘅常餐咧設計得好聰明，餐蛋麵、牛尾通、奶油多、凍奶茶呢啲組合，無論你幾時食都係一樣咁啱胃口。常餐嘅精髓咧就係佢永遠都咁穩陣。Nice。我哋嘅淨水服務都係咁嘅喎，從來都唔係賣水機，而係去思考點樣令到一個普通嘅家庭都可以用得起、用得安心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設計咗服務式月費。我成日都講，餐蛋麵凍奶茶，邊間鋪都整到啦。同樣都係呢啲茶、呢啲水、呢啲杯、呢啲嘢，其實可以複製嘅喎。但係服務就唔係咁容易啊！一杯茶都可以有咁多嘅記憶、咁多嘅人情味，呢啲咁貼心嘅服務就係會令你翻嚟，會想介紹埋俾朋友。講到尾啊，茶餐廳賣嘅從來都唔止係食品，係一份信任、習慣。呢個字好多人講啊，但係又有幾多間做得到呢？你有問題，我哋唔會叫你揾客服，而係第一時間主動打俾你。今次見到你個水龍頭舊咗，下一次我哋就會帶個新嘅上嚟同你換咗佢，就係想你每日用水連擔心都唔使。呢個城市咁大，識你嘅人唔多，記得你嘅人更加少。一杯茶值幾多錢？茶唔值錢㗎，有人記得你先係值錢。關注正能量，正水好拍檔。